係再一次多謝大家啦，就嚟臨呢個 event 啦。咁樣今日其實都好多 speaker 同大家分享嘅。其實 Armidus 嘅 Solution Day 咧，最主要我哋宗旨咧就係話希望透過我哋業界嘅精英啦，可以同大家分享唔同 area 嘅嘢 ，so that 我哋可以大家可以 learn from each other。咁樣大家嚟緊咧，作為 IT 人點樣可以令到我哋更加好咁樣做翻我哋嘅工作啦。咁樣今日開始我哋嘅時候就話 Chris Lai 啦，我哋嘅CTO 啦，就講翻嗰個 AI，我哋 Armidus AI 點樣幫大家。跟住之後咧 ，Sylvia 咧亦都同我哋講一講嗰個 cyber 嗰個 crime 而家係點樣樣嘅進化過程啦。等大家有個 awareness 嚟緊，我哋點樣小心啲啦。跟住阿天路亦都同我哋講咗、分享咗，就係話嗰個 vulnerability management， 我哋嚟緊可以點樣做好啲啦。跟住 Ian 亦都同我哋分享咗，就係話我哋喺個 AI agent 嘅 level 個 security 我哋點樣做。跟住咧 Eddie 咧亦都講咗喺 user level， 咁樣我哋嘅 security 可以點樣去加強呢樣嘢。跟住阿 Ray 咧亦都係分享咗咧係點樣用一個AI platform 去喺啲 open source 嘅 development 嗰度幫手。跟住 Johnny 咧，亦都係分享咗 Cisco 佢上邊嘅 advisory service 係點樣幫助我哋去發展，去做一個好好嘅 AI platform。跟住最尾咧，阿 Chris 頭先咧亦都講咗啦，喺嗰個data 嘅 life cycle， 我哋點樣去 manage。嗱，咁樣今日我希望大家咧就係話透過呢班講者咧，大家可以即係更加多了解我哋而家喺個 AI。面對 challenge， 我哋可以做啲咩嘢？嗱，最尾一點咧，我想講講咧，其實一個 take away 嘅啫。嗱，我哋希望咧，大家明白到一樣嘢啦。我哋而家成日都講話，大家點樣快啲上 AI 啊，各方面。但係 AI 咧，唔係淨止講我哋有幾快或者有幾好。最主要係講一樣嘢咧，我哋點樣咧可以 build 一個 trust、control 同埋 resilience 嘅 environment，so that 我哋嘅企業可以更加 productive， 更加做好啲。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多謝大家，多謝。